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將會講呢個彈流行曲嘅三部曲嘅第三部曲，就係講副歌彈法。咁講到副歌咧，其實就係一首歌就去到一個比較感情激烈嘅位啦，就可能係一個高潮位啊，又或者係嗰啲音咧比較高啊，即係個旋律去到比較高嘅時候。咁所以通常嚟講咧，即係要留意下呢個，你無論點彈都好啦，其實都要幫助到你嘅感情要表達得好嘅。咁我哋以下落嚟咧講幾個要點，可以大家去留意下嘅。咁第一咧就係嗰個 texture 咧係可以厚翻啲，好似我哋之前有講過正歌嘅彈法嗰時候咧，就講過可以 hold 住啲 chord 啦。咁有時 hold 嘅 chord 咧，可能係4個音，就已經好夠啊，就唔需要彈太多音。但係你去到副歌，如果再 hold 住咁樣咧，即係咁薄嘅 chord 咧，就會唔夠勁啦嚇，就會唔夠嗰個 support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如果你彈副歌咧，最好你係多啲音啦。咁可以震撼少少。另外第二樣嘢咧就係咧，喺嗰個音嗰個 range 咧嚟講咧，可以試下揀闊啲。咁尤其我覺得嚇係個左手咧個 bass 咧仲可以攞低少少。如果你一開始嘅正歌係咁彈嘅。去到副歌反而你係雖然個音係高咗，但係咧個 bass 咧，如果仲係去到咁高嘅話咧，佢就少咗一種即係喺下邊佔住嘅感覺。最好咧個 bass 可以低啲。咁你嘅右手咧調翻轉係你右手高啲都得嘅。咁至於好多人都中意用嘅broken chord 彈法咧，譬如咁樣。咁呢個彈法咧，其實咧，就算咧你喺副歌用咧都 OK 嘅。嗱，譬如以下呢首歌，都可以。但係要諗下喎，如果你個副歌咧，即係第一次副歌係咁彈啦，咁你如果你譬如3次副歌都係咁彈咧，咁就會有少少悶咯，同埋佢個氣氛又係提升唔到。咁同埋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如果係副歌嘅時候咧，嗰個節奏咧，尤其係左手嘅節奏咧，最好唔好咁齊輯輯。最好冇咁齊輯輯。譬如可能人有少少變化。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2種我比較常用嘅彈副歌嘅彈法。第一種彈法咧就係一種好似打鼓嘅彈法，就係咁嘅。咁其實個做法係做咩咧？就係將個 bass 咧，即係第一拍個 bass 啊，就彈低啲。咁當你彈低啲嘅時候咧，嗱你可以彈單音，然後咧上嚟咧第2拍嘅時候咧就彈翻一個 chord， 即係咁啦。即係盡量拎開呢個 bass 同 chord 呢個距離。咁其實之前我哋都有講過類似咁嘅彈法嘅。咁但係如果呢個 bass 想再勁啲咧，你係可以試下彈8度。咁當然啦，上嚟係彈 chord 咧，咁我哋曾經都講過咧，盡量試下喺一個比較相同嘅位置去揾 chord 啦。譬如如果 A chord 喺度，咁你下一個 chord 譬如舉個例子，如果 D chord 嘅，你盡量喺度。係一個差唔多嘅位置揾 D chord 嗰啲音出嚟。咁呢個位置咩位置咧？我就中意咧喺個 middle C 附近嘅。我覺得 middle C 嘅呢個左右嘅附近呢個位置彈 chord 咧，佢比較厚啲啦，又實淨啦。咁而且咧就啲聲音會比較好聽啲。不過呢個個人喜好啊，有啲人未必中意喺度嘅，可能會喺其他地方都得。譬如彈一首有旋律嘅歌，用翻櫻花樹下。咁樣彈嘅話咧，就會比較勁少少啦。呢個彈法咧，仲有個變體喎，就係頭先係 1 2 3 4，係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咧，加翻少少音。我哋可以 1 2 and 3 4 and 1 2 and。咁呢個 2 and 咧，其實就簡單嚟講，將呢個 chord 拆散佢。嗱，咁樣拆下，你個 2喺上邊。
紹多個彈法俾大家。咁呢個彈法咧，其實我就好中意用嘅，尤其我諗我係後生嗰時，我已經係經常用啦。咁後來咧，我成日聽自己彈琴咧，發覺原來我都好中意用呢個彈法。咁啊，聽得多咧，後來我就先用翻少啲嘅啫。就係點咧？就係呢個咩拍子嚟咧？如果大家有彈過卡門咧，就係咁噶嘛。個 1 E and 即係呢個係一個附點拍子嚟嘅前面。好啦，不過呢個彈法咧，講真咧，如果要夾右手咧，咁係需要啲時間練下嘅。不過如果咧你拍子咁都 OK 嘅話咧，係可以試下嘅。頭先我介紹無論咩彈法都好啦，都係中意一個 bass 喺下邊，一個喺上邊。咁呢個彈法其實咧就比較咧有啲即係比較勁啲嘅，係啦，勁啲。尤其你個副歌如果去到第二次、第三次嘅時候咧，更加適宜咁彈。咁好啦，第二種彈法咧就其實咧就係用 arpeggios 彈法，咁係用16分音符 arpeggios。咁啊當然咧，你亦都可以用8分音符 arpeggios，但係如果你8分音符咧，咁其實同呢啲 broken chord 就冇乜分別啦。差唔多，所以我就唔特別講啦。咁我反而我想大家可以試下用16分音符嘅 arpeggios。咁咧佢呢個彈法同頭先咧會有啲第一種彈法就比較唔同啲。呢個就比較 pianistic 啲嘅。咁你16分音符你要計嘅咯喎。咁啊即係一拍你會彈4個音。咁如果你一個小節咧，照計咧你應該係可以彈到16個16分音符喎。咁如果咧一個小節有2個 chord，即係每個 chord係2拍嘅話咧，咁你應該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係咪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咁呢個 arpeggios 你可能話我呢個都識啦，咁啊以前考試成日學㗎啦。嗱係冇錯嘅，佢就好似考試嗰啲。不過咧就咁樣，你可以留意下我頭先彈呢個 arpeggios 咧，我就唔係咁樣順住次序嘅，即係我唔係咁樣係啦 one by one 嘅。我咧就通常咧中意咧將第2個音咧就 skip 咗佢。呢係其中一個彈法嚟咋嚇，呢個咁其實仲有其他方法，但係我就比較中意即係一開始呢個第一同第2個音咧，就隔遠少少嘅。另外呢個 arpeggios 即係如果你彈8個音咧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你一路向上嘅話咧，你可能會撞到右手，所以其實適當時候你要落翻嚟啦。譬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咁我7、8嗰時我就會落翻嚟，係啦。咁你可以話，譬如你我彈到譬如如果高啲譬如 C major 咁你又可以直情去到1、2、3、4、5就落翻嚟咯喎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咁我而家示範下就用descending bass 嗰套 chord 咧去彈呢個 arpeggios 俾。試下用 arpeggios 去彈一首歌，咁我就揀咗一首英文歌嘅副歌。咁呢首歌係非常之舊嘅歌嚟㗎啦。咁我應該記得咧，我應該係真係呢首歌係就嘗試用呢個 arpeggios，即係開始嘗試用 arpeggios 去伴奏啦。arpeggios 彈法咧，因為佢好澎湃啊，同埋咧我中意佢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咧，佢可以用一個比較闊嘅音域，其實都唔一定係副歌嘅，譬如你天空之城咧都好啱用嘅喎。arpeggios 嚟講
咧，其實都有好多種選擇嘅嗰啲音，係啦。咁啊，最好自己咧練一種咧，覺得咧自己嘅轉手咧係轉得好舒服嘅，咁啊，同埋咧，當你轉手嗰時咧，你彈完一個 arpeggio 咧，最好咧能夠比較容易地去接到下一個 chord 嘅。所以點解個 arpeggio 咧最好又唔好8個音上晒去？如果你咁樣去到呢度咧，你再落翻嚟會比較難。嗱，我呢個直情一開始係彈個8度添，仲要再闊啲。但係咧，我去到第5個音咧，我就翻轉頭啦。同埋我呢個翻轉頭咧，我係連到去下一個音嘅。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，其實 arpeggio 嘅 pattern 係非常之多嘅，大家亦都可以試下。咁啊，將以前即係細個咁啊練咗好耐嘅嘢咧，唔好嘥，可以用翻出嚟。咁大家咧會唔會覺得咧呢個 arpeggio 嘅彈法咧又好似太過鋼琴啊？如果你話去做伴奏啊，伴奏人哋唱歌究竟 work 唔 work 㗎咁樣？嗱，其實咁樣嘅，今日咧教大家嗰2種彈法咧，你可以試下將2個 mix 埋一齊嘅。喺主要嘅時候你可以主要去彈呢啲。然後你 mix 一個 arpeggio， 咁啊用翻櫻花樹下啦。咁你頭先發覺咧，我咧就主要嘅時候咧，我係彈呢種嘅。咁但係咧喺有一少少過門位。咁咩叫過門位咧？通常咧第4個 chord 或者係第8個 chord 嗰啲位係啊。咁係一啲分句啦。咁當然唔一定啊。你睇翻咩叫過門位？有陣時係可能一啲句子與句子之間，即係個 melody 同 melody 之間一啲位。咁喺嗰啲位咧，喺冇乜人唱歌嘅時候，可能即係冇乜旋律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攝翻個 arpeggio上去。咁所以其實2樣嘢咧就唔係真係好有衝突，其實可以溝得埋嘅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咗2種彈副歌嘅彈法。咁第一種咧就係呢種啦。咁第2種咧就係彈 arpeggio。咁其實呢2種彈法有個共通點咧，就係佢用嘅琴嘅嗰個音咧比較個 range 係比較闊啲嘅。咁但係你發覺咧2個都係喺左手彈啦。其實咁樣嘅呢種彈法咧，無論喺獨奏啊，又或者彈伴奏咧都啱用嘅。咁頭先我哋今日舉嘅歌主要係我右手彈旋律啦。咁譬如如果你想彈伴奏嘅話咧，譬如咁你可以右手咧彈翻 solid chord。咁加翻頭先個左手，咁或者係 arpeggio 聲。多謝大家收睇，麻煩俾個 like 俾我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